夢世界，如無世態，越看得真，感想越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梁繼章，平常心開始咗啦。喺呢個世界上，幾乎冇人唔識得呢個大衛像嘅雕塑。呢個雕塑係歐洲文藝復興時期意大利嘅藝術家 Michelangelo 嘅最偉大嘅作品。不過聽講當年佢啱啱完成呢個大衛像嘅時候呢，主管審查嘅官員走去睇，竟然覺得唔好喎。咁可能你會話唔係啩？當時 Michelangelo 都話：有乜嘢唔好呢？個官員左望右望，跟住就話個鼻太大啦，唔合比例啊。跟住 Michelangelo 就企喺個雕像前面望一望，諗咗諗話：個鼻真係好似大咗啲噃。好，唔緊要，嗱，我即刻改下，你出去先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改完之後叫你睇啦。跟住佢攞咗啲工具，爬上個架嗰度，然之後就作下作，修飾嘅上嚟啦。一路作嗰啲大理石嘅粉末就噼里啪啦咁跌，咁噼里啪啦咁跌。過咗一陣，佢終於做好咗啦噃，就叫啲人請翻嗰位官員入嚟再檢查。嗱，我改咗噶啦，將個鼻整細咗啦。你睇下而家好唔好？個官員爬上個架度望一望，係咯，咁咪好咯，咁先好噶嘛。到呢個官員走咗之後，佢側邊嘅朋友就問啦：你真係覺得佢講得啱咩？之前你未改之前，其實都幾好啊。點解佢話唔好，你就要聽佢講修改嘅呢？ Michelangelo 就答啦：其實頭先我只係偷偷攞咗一啲嘅大理石呢啲粉去上邊做樣啫，我冇改動到。佢覺得個雕像有問題，其實因為佢企喺個好高嘅架嗰度望落嚟，喺個角度令到個鼻好似好大。其實邊度大啊？最初個樣同而家樣根本就冇分別。但係為咗佢嘅面，如果當時我話唔改，咁可能佢又落唔到台。佢落唔到台，佢會令到我呢個雕像得到好多嘅麻煩。咁又何必呢？嗱，佢不但只係一個偉大嘅藝術家，連對付一啲嘅官員都好有創意。佢懂得轉一個彎，雖然佢唔同意噶啦，但係當時佢都好似贊成咗咁樣，俾咗面對方，滿足咗對方嗰種權力同埋虛榮心。然之後扎實地話：你出去先啦，唔好整污咗你。然之後呢，走上去做樣，就將嗰個好似大咗個鼻變翻細啦。作為一個官員，擺低你個官嘅架子啦。其實好多時人哋聽你話，唔係真係佢哋信服你、同意你，只係因為你係一個官啫。好啦，今日平常心送俾百姓又好，平民又好，官員聽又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用愛解開忐忑相處在這空間，遇上少少衝擊就當是等下，求放下是難，能放下是驚嘆，你會有滿意的兩餐。